喂，大家好，歡迎嚟到真英國慢生活，我係 Uncle Bon。咁就今日其實就想同大家講講有關我本行啦喺英國嘅防盜啊，英國嘅防盜。咁啱啱今日咁啱咁巧啊，就收樓，咁新嘅一間 B&B。咁就營業啦，咁嚟緊我哋下個禮拜咧都爆滿啊！好啦，咁就順便嚟就參觀下個單位啦。嗱，呢個咧就係一個 apartment 嚟嘅，咁個位置大約係喺 Media City 附近，咁亦都係喺呢個曼城球場嘅。咁啲嘢叫做 set up 好啦，有少少穿崩啊呢度啊。搞佢，咁好靚仔啦！咁我哋基本上嘅配置咧都會做好嘅，例如呢啲家私啊、啲電器啊各樣嘢咧都係全新嘅。大家可以睇睇。咁過嚟睇睇我哋張 signature chair 啦 ，signature chair 就哇呢張嘢犀利啦！呢張嘢喺 Amazon 賣1000磅啊 ，OK？ 好，咁我哋睇睇個景啦，咁個景都唔錯噶呢度，高層，咁有條河景叫做，跟住呢度望翻過去咧就係Deansgate 啦，出名嘅 Deansgate 區，咁就有一個好靚嘅屋苑啦，前面你見到就係Deansgate Square 啦，咁如果係 apartment 的話咧，咁好多人都有興趣住嘅。咁另外一邊啦，另外一邊其實都有個名堂嘅喎，好犀利喎！呢個叫做 Victoria Warehouse， 咁就曼城好多啲 art performance 啊、musician 啊，都喺度表演嘅，咁所以 that's why 呢個位置如果我嚟做 B&B 咧就冇得頂啦。OK， 咁我哋入去睇睇啲房啦。呢度就係其中一間嘅主人套房啦，有埋個洗手間嘅，咁衣櫃啦、台燈啦，呢度可以睇埋個洗手間啦，咁都好清潔嘅。咁最主要嚟講，呢啲 apartment 咧，大部分都係企缸啊。呢度個配置咧就襯托得都幾靚仔嗬。呢度有個窗啦，海天一色啊，藍色嘅天空幾靚今日其實嗰個天氣都唔錯嚇。出邊嗰度仲有少少雜物嘅，呢啲會清埋佢噶啦。我哋可以再睇睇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咁個 set up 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啦，有晒床頭櫃啦，咁床褥啊，嗰啲床墊啊，嗰啲都係全新嘅。呢度都係有個窗啦，有個窗就有個靚景啦。睇翻呢度。OK， 咁間房都好寬敞噶，三便落地啊！大家都講三便落地，咁香港基本上都難搞到啊！好啦，咁睇埋個洗手間啦，呢個就係第二個洗手間，咁就有個浴缸嘅，一應俱全啊，紙巾啊、垃圾桶啊嗰啲全部齊晒嘅。今日睇到個碌啊，咁最主要就係想同大家講下英國嘅防盜系統，咁叫做老本行啦。我喺呢間防盜公司都做咗3年㗎啦。咁我相信喺英國嚟講咧，對於英國環境嘅防盜系統咧，或者係一啲叫做相關嘅資訊咧，都可以咁講係專家㗎啦，專科嚟㗎啦。點解會拍呢條片咧？最主要就係其實就好奇怪，
啱啱嚟到英國嗰陣時咧，自己就第一時間安裝咗防盜系統啦，因為自己擔心啊嘛。香港嚟講咧就住高樓大廈，下邊俾管理費，跟住就幫你搞掂晒啦。咁就嚟到英國咧，做落咗呢份工之後咧，就發覺其實好多香港人咧，都唔願意安裝防盜系統喎。咁啊，今日嘗試下了解下啦，分析一下點解香港人喺英國覺得自己唔需要安裝防盜系統。其實會有嘅，咁就如果比較起歐洲啦、香港啦、唔同嘅地方啦，咁就3個地方嗰個情況都唔同。香港咧，其實咧罪案率咧都係比較低嘅。咁就但係如果反正喺歐洲咧，就其實大部分都裝嘅。英國咧，其實咧 local 咧都會裝防盜系統，但係一啲舊式嘅防盜系統，一啲新型嘅防盜系統咧，我哋叫做 monitor， 再比較一啲高檔啲嘅、高端啲、穩陣啲嘅防盜系統咧，大部分嘅英國本地人咧，老實地講都係冇裝嘅。咁而家就睇睇剖析下個原因係咩啦。講到防盜系統，都要睇翻嗰個場景啦。有啲咩場景其實係需要嘅。咁我哋一開始一入呢間公司上堂嗰陣時咧，都會剖析翻唔同嘅場景俾我哋聽嘅。咁其實第一樣嘢咧就係話日頭有工作啦，固定工作啦，譬如係兩夫婦啦，2個都要翻工嘅。咁就一個一齊就出門口翻工，或者係做夜班又好，日班又好，咁就有個固定時間。咁呢啲咧都係會我哋叫做 vulnerable， 咁就有一個叫做風險性喺度嘅。咁就另外咧就係呢個屋企裏邊有細路仔啦，尤其是啲幼兒啦，咁就啲朋友咧都會考慮，即係譬如係自己先生出咗去做工，咁就太太照顧啲小朋友，咁就返學放學啊、食嘢啊咁樣。咁呢啲咁嘅場景咧，其實都需要防盜系統，因為你有固定嘅生活模式，咁就好易俾一啲叫做匪徒啦，咁就乘虛而入。咁如果係一啲 professional 咧，佢會花啲時間去 mon 住你嗰個作息啊，同埋係活動嗰個規律性。咁趁你唔喺度嗰陣時咧，咪有機會入手咯。咁英國咧其實就唔會好長時間嘅，大部分專業嗰啲咧都會係用10零分鐘時間咧。其實基本上係10分鐘樓下嘅時間咧，就已經做晒佢要做嘅嘢㗎啦。即係爆咗屋，就算你響咗防盜，有啲朋友就中意 DIY， 咁覺得 DIY 已經足夠啦。咁但係淨係識響咯。其實今日咧就唔係講下呢個即係市面上有啲咩防盜系統嘅，咁就講一講即係嗰個有啲乜嘢人需要啦，有啲乜嘢人係唔需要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會有老人家啦，老人家喺屋企嗰陣時，就尤其是一啲獨居嘅老人啦，我自己喺英國 local 咧都買咗好多套防盜系統俾佢哋嘅。佢哋最中意一樣嘢咧就係好似香港嘅平安鐘咁樣，咁就佢唔係擔心有人打劫，即係爆屋，咁就其實反而佢住咗喺度，譬如係幾十年啦，咁佢擔心嘅咧就係話自己一個獨居，如果有啲咩事故嗰陣時咧，會有一啲嘅支援可以俾到佢。咁就例如好似香港嗰啲叫做平安鐘嘅服務咁樣，咁就有啲防盜系統公司咧都會提供依類型嘅服務嘅。就另外一類啦，就比較少人提嘅咧個場景咧就係話，其實嗰套防盜系統可唔可以有埋一啲叫做防火咧？例如譬如話你間屋冇人喺屋企嗰陣時，唔知咩原因啦，或者電線短路啊，或者係煲落湯唔記得咗啊，咁嘅場景咧就發生火警。
咁一般嘅叫做 smoke detector 咧，喺屋企或者係發展商一啲 new build 嘅發展商幫你 pre-install 埋嘅嗰啲咧，如果有火警嗰陣時咧，佢就會響嘅啫。咁就響，如果側邊聽到，咁就或者去留意下啦。咁就或者裝下裏邊，發生火警，咁就即刻可以打電話報警咁樣。咁就但係，如果係冇人察覺啦，咁就有啲市面上嘅防盜系統咧，就有埋嗰個防火嘅。咁就防火，如果有發生火警嗰陣時，咁佢可以個 centre 裏邊有同事啦，咁就睇到你間屋嘅情況啦。因為個 alarm 響咗嘛，alarm 響咗咧，就佢有一個權咧係去monitor 住屋企狀況。如果佢發現有火警的話咧，佢第一時間會處理啦。咁就唔使間屋燒通頂跟住翻到嚟或者去完一次長旅行翻到嚟咁就通埋頂，咁就真係唔知點算好啦。最後嗰個場景咧，就我頭先都提過啦，就係譬如話係每年佢哋外國人都好興嘅留筆錢，跟住我哋年底咧聖誕節啊、新年啊嗰段時間咧甚至乎復活節咁樣，而家就會出外旅行，出外2個禮拜啦，個零2個禮拜視乎即係安排啦。咁喺嗰段時間咧，又係冇人屋企嘅喎，咁你咪需要一套可靠嘅防盜系統。當有事發生嗰陣時咧，可以通知得到同埋處理，最緊要就係幫你處理埋嗰件事。咁當然啦，就喺一個最重要嘅場景，我諗個人都會做噶啦，就係咩咧？瞓覺，個人都要睡眠噶嘛。無論你係返早又好，返夜班又好，咁你都有一個時間休息㗎。咁休息嗰陣時，有啲朋友咧就話：我有 CCTV 得㗎啦，我望住㗎啦。有啲乜嘢發生咧，我打電話報警㗎啦。咁喺嗰啲咁嘅情況咧，瞓着咗覺，係咪輪班去睇咧？咁就定係一個月俾幾百蚊？有一間專業嘅公司幫你處理咧，咁個嘅想法都唔同啦，呢樣嘢因人而異。跟住就講下乜嘢人覺得自己係唔需要防盜㗎啦，或者真係唔需要防盜㗎啦。咁就如果你間屋長期都有人喺屋企嘅，咁你個社區又係相對冇咁亂嘅，個環境比較好啲嘅 in terms of security 咁就大家輪班咯，一人你睇朝頭早，我睇夜，咁唔使瞓覺㗎嘛，係嘛？咁就嗰啲又冇需要啦。咁就有啲就覺得自己係好打得嘅，咁就買定啲壘球棍喺屋企嘅，咁就有賊嚟咧，咁就可以同佢正面衝突。咁不過提一提先警方呼籲咧，其實係最好就唔好同佢有呢個肢體接觸，因為保障翻你自己個人身安全呢樣嘢就絕對唔鼓勵嘅。咁就第三咧，就係或者養咗隻惡狗啦，但係重點咧係要訓練過嘅，因為其實咧幾惡嘅狗都好啦，有嘢食咧，好大機會咧就將佢嗰個叫做專注力咧係 distract 咗嘅，咁就要訓練一隻叫做 guard dog 啦，咁就其實花費不菲嘅。咁有啲人會自己去訓練啦，咁就有啲做到半桶水咁啦。咁但係如果係交俾專家去訓練咧，咁第一要時間啦，第二就係要相當嘅花費。橫掂講開呢樣嘢啦，咁就分享個個案啦。咁喺英國大家都會比較多咗時間去睇 YouTube 嘅，咁就有啲 YouTuber 咧，其實咧俾人爆咗幾次咧，好奇怪嘅喎。佢寧願咧就係間屋咧佈置到好似監獄咁，喺啲窗門落晒嗰啲鐵欄啲鐵欄杆咁咧佢都唔會即係花費
去裝一套有效嘅防盜系統。真係唔知咩原因，或者佢覺得咁樣做咧就嗰個叫做防盜效果信得過呢個一啲專業嘅防盜公司啦。咁就亦都有另一個 case 咧，就係去咗旅行啦，好似我頭先講其中一個場景啦。咁去咗旅行唔知1個禮拜定係2個禮拜咁樣，咁就期間咧就都有一個叫做親戚就喺度暫住嘅，咁就或者就唔知頭唔知路啦，咁就都係中國人嚟嘅，咁俾人爆咗都唔知。跟住佢哋翻嚟一入到門口，哇！打開個門，死啦！啲嘢亂立立，成間屋俾人反轉晒。最大個問題咧係咩咧？呢個朋友仔咧就係一啲好愛潔癖嘅人嘅，咁佢就覺得啲嘢掂過晒咧，成個心理嘅影響咧非常之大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有啲人咧就唔介意俾人爆喎，咁預咗啦，英國咁就1年爆1-2次，經常聽到啦。屋企又冇貴重嘢咁樣，冇所謂啦咁樣，咁呢啲祝佢好運啦。咁就另一個因素咧就係話個心理影響。咁如果佢係咁睇得開嘅，佢屋企人都咁睇得開嘅，咁基本上應該都唔需要裝防盜系統噶啦。咁就打開個門啊，打開個窗，就算你去旅行咧，都唔介意人入嚟爆的話咧，咁就幫唔到佢啦。最後同大家講下啦，咁就都做咗幾年啦，咁就一啲行內嘅嘢啦。咁其實一般嚟講咧，喺出邊幫你去銷售呢個防盜系統嘅所謂顧問啦，咁通常咧都係幾招嘅啫。第一咧就係我哋叫做 scare tactics， 咁就係嚇你啦，話你呢度後花園有好多隱蔽處附近鄰居啲犯案數字咧，啲罪案數字咧好高咁樣，咁就嘗試即係令你擔心啦，咁就會買啦咁樣。咁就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急切性啦。咁例如就話，喂，個價錢我俾個特價你，係呢2日㗎咋，咁就俾50% off， 咁就2日之後咧就冇㗎啦。咁就如果係的話咧，就快啲簽就即刻裝埋啦咁樣。咁就呢2個咧，基本上咧就係即係佢哋嘅伎倆啦。咁就同埋要小心一樣嘢，有啲朋友仔咧就覺得有人喺YouTube 或者係網上睇到一啲資訊，咁嗰啲咧唔可靠嘅，咁直接咧就去揾公司個叫做official 嘅網站啦咁樣。咁就其實個人取向啦，個問題就係即係如果係經過啲途徑咧，咁就我自己啦最少咁就嘅優惠咧就俾唔到，因為其實你嘅資料 lock 咗喺裏邊咧，咁就公司就唔可以變噶啦，咁就會用一個相對於比較高嘅價錢咧，先至可以裝到同一套防盜系統。OK， 好，咁就講咗咁多啦。我自己又點咧？Uncle Bon喺度都做咗幾年啦，咁我就得幾招嘅啫。我同人傾偈，咁傾咩都好啦即係如果係譬如係有興趣去安裝防盜系統，我只會俾2個重點，1個建議。OK， 咁就係咩咧？選擇防盜系統最緊要2樣嘢嘅啫。咁就第一樣嘢咧就係阻嚇性啦。咁你裝咗套防盜系統，貼咗牌喺出邊。咁一般嚟講都係防一啲叫做我哋叫一啲專業嘅burglar咁就如果你貼咗之後咧有阻嚇性，佢睇到你呢度裝咗啦，咁佢會去第二度揾食的話咧，呢個叫做阻嚇性。咁呢個係第一個重點。第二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叫做 intervention。如果
冇人保證得到啊嘛，係咪？就算裝咗一套全世界最好嘅防盜系統，都有啲人去嘗試睇睇碰碰運氣，睇睇會唔會失靈咧嚇。咁就如果咩叫 intervention 咧？如果有事件發生嗰陣時，佢有幾快可以幫你處理到件事。例如譬如係頭先講過 CCTV 嘅朋友啦，咁我裝 CCTV 得㗎啦，我成日睇住個手機啊，而家有智能嘅，咁就有人行過我經過入咗屋咧，我會知嘅咁樣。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自己嘅時間有幾值錢啦，咁個個人衡量都唔同啦。咁就同埋咧你嘅專注就走去防盜，咁啲公司嗰啲嘢屋企嗰啲嘢唔使處理㗎啦，咁呢樣嘢就因人而異啦，值唔值得俾幾百蚊一個月，咁就有專業嘅人士幫你睇住間屋，有事件嗰陣時會幫你處理，定係你自己淨係裝個 DIY，有時淨係識響或者係打電話通知你，咁就另一個就係 CCTV。你如果發覺有人入咗你屋爆緊格啦，咁你可以做咩咧？咁如果你喺屋企嗰陣時，或者你可以揾支壘球棍揸住同佢死過啦，係咪？咁就第二樣嘢咧，就係大部分人可以做到嘅嘢咧，就係報警啦，999。咁我都講到好慘㗎啦，英國嗰個警力咧就對於呢啲咁類型嘅罪案咧，就好有限嘅，咁就平均係英國自己police 嘅網站 post 出嚟㗎，平均咧大約係要18個鐘頭報完警先可以到達現場，係整個英國唔係講個別例子或者有啲 council 多啲資源大把錢嘅，咁或者會快啲啦，快1個鐘2個鐘啦咁就頭先講咗啦，阻嚇性同埋 intervention， 咁就第三個咧就係個建議 ，Uncle Bong 俾大家嘅建議咧就係最緊要裝一套防盜系統，比鄰居嘅防盜系統高最少1個級別，咁你被爆竊嘅風險咧就相對低啦。側邊裝咗 CCTV， 你咪裝套一個低階嘅monitor alarm system 咯，係咪？咁又自己唔使煩，或者1個月或者俾8零200蚊，咁就搞掂㗎啦。咁但係如果側邊裝咗個8零200蚊1個月搞掂嗰啲咧，你或者要考慮下一啲高檔啲嘅咯，有埋煙霧咁就貴啲嘅咯。咁但係你貴啲咧，值唔值咧？咁又係因人而異啦。就俾多200磅，係咪200蚊講錯咗200磅嚇死人。咁俾多200蚊1個月咧，咁爆側邊嗰間嘅風險就一定會低過你自己嗰間啦。OK， 如果你覺得以上嘅場景咧係符合到你1至2個場景的話咧，同埋你又覺得安裝一套有效嘅防盜系統咧係符合你最大嘅利益的話咧，咁可以聯絡我，咁我將個連結放喺下邊，咁就填咗資料，咁會有一個免費15分鐘嘅諮詢，我會直接聯絡你嘅。咁就今日嘅分享係咁多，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大家嘅 family 同埋朋友，下次再見，拜拜。